其實我係邊個咧？我係風流俠盜叫做白玉龍啊！你唔使叫賊㗎，賊咧就好曳嘅，我就好識嘅，好事好事好事。我頭先好大聲咁嗌啊！你快啲匿埋先啦，埋咗係你啊！哎呀！黃門，賊人欠在何方？有冇欺凌紅粉啊？賊人啊！係咯，你邊個？我係有賊㗎。係啊！哎呀！我發夢啊！發夢？係咯，唔知你發我堆口夢，有人偷咗我個心口針啊！偷咗你個心口針啊！係黃門，心口針啊嘛。係啊！你睇下，咪喺你自己嗰處咯。每你夢裏驚心，有誰過欺凌紅粉？咁遠，豈有道士來嘅臨？心馬鎖從門，驚閉關。紅顏上天定，怎可作飛騰？知否合？亦是難接困，縱是三頭六臂，也難敵我萬馬。千軍不過是惡夢。再報錯，頭先聽到你講話有賊，我幾驚啊！入到嚟，原來你係發夢咋？點知將小黃嚇壞㗎？真係唔好意思啦，我原來真係發夢。我自己以為人哋攞咗我心口針，原來仲喺呢度喎。小說夢中人，我無心將你混啊，夢裏一時知無雲。將我輕像叮當。真係情書愛如春啊，無心啊！逆天將快光明，你好應回光收餐咁你就終為肯睡，不容再驚心啊！一萬籟無聲，可着無量一分。咁你早為肯睡啊！放心，有小黃看守啊嘛，啊，揸出去啦！人啊！喂，你咁就行㗎啦？啊，你個人
心嘅喎，我做乜嘢幫你啊？我幫咗你喎，你應該用係喺度求我原諒你，不殺之恩。點樣做？唔係太大嘅，完全冇啲悔意嘅喎。不過睇佢個人咧，真係幾鬼靚仔，勝在有志氣啊嘛。本公主中意，中意嘅話中意，你想問邊一種咧？嗱，老實講啦，你樣樣都對我咁好，我應該多謝你係啱嘅。不過求還求，點樣求法我又唔知。我從未試過見到佢求女人。你唔識求我係嘛？唔緊要啦，跪喺度。跪？咁係啦，求我寬恕你，殺你。若果唔係你激嬲咗我啊，本公主除非都可以殺人啊！